南無本師釋迦牟尼佛。南無本師釋迦牟尼佛。好，大家請坐。各位，今日咧，我哋研究咧，同大家一起研究一下呢個廣修供養之中嘅法供養。咁我哋上一次都係講法供養，不過因為佢有7種嘅法供養啊，咁所以咧未講晒嘅。好啦，或者我讀一讀咧呢段咁簡短嘅經文啦，只係講法供養嘅經文啫。好，我哋一齊讀啊！善男子，諸供養中，法供養最。所謂如說修行供養，利益眾生供養，攝受眾生供養，代眾生苦供養，勤修善根供養，不捨菩薩業供養，不離菩提心供養。好，咁咧我哋上一次咧就講咗利益眾生供養，覺得咧就係講咗2段噶。咁又講到咧就係菩薩咧，菩薩就係為利益眾生而修行，所以菩薩嘅行咧就係利益眾生，所以用種種嘅方便善巧就係度脫眾生，所以至少令佢能夠行善修福。咁喺如果現實社會嚟講咧，通常接引眾生咧就係令眾生認識佛法，從而咧就係知道能夠佛法可以受用於人生，咁所以至少咧能夠令佢明白因果。因為教化眾生嚟講咧，當然可以從唔同嘅方面，至少咧我哋唔係好似佛菩薩能夠咧觀機而知道佢過去嘅善根，唔知噶嘛。咁但係咧能夠最重要咧令佢咧知道行善修福，從而咧能夠咧建立一個因果嘅觀念，呢個重要嘅。咁當然啦，係用乜嘢咧？其實只能夠喺人天性落手，喺現實人生之中落手，係講現代嘅情況啦。咁所以要知道咧，就作為一個菩薩修行嚟講咧，其實可以講起心動念咧，不忘利益眾生。所以利益眾生咧，本身就係供養，供養咩啊？供養如來。廣修供養嘛，就供佛嘅一種。其實無形中咧，其實眾生亦都係未來佛。當我哋教化一個眾生，利益眾生，與眾生結一個善緣，令佢能夠發起心，令佢知道行善修福，令佢知道，哎呀，乜係咁噶？乜我可以改善我嘅脾氣噶？哎呀，乜係咁噶？我可以咧透過佛法嘅認識咧，我可以令自己咧就係改掉自己嘅習氣噶。咁佢能夠咁認識咧，其實都好。至少佢認同嘅時候咧，佢會有一啲發心。當佢發心嘅時候咧，就種下一個善根。無形中咧，我哋係我呢種行為，所謂相等於係咪同如說修行一樣啊？其實咧，我哋之前講第一個嘅法供養之中，第一就如說修行。係咪啊？依佛所講嘅行，佛咧就教我哋發菩提心要，就係去教化眾生，利益眾生，自利利他嘛。嗰個他係眾生，唔止係人，同時咧六道眾生包含，六道眾生都包含咗。既然係包含啦，咁所以人當然啦係本位，咁所以要廣結善緣。咁其次咧，亦都要利益六道嘅眾生。即係我今日咧，我哋就係供天嘅時候講，我哋有時會知道點樣去供養六道嘅眾生，去利益六道眾生咧。一個方式咧就係咩咧？供養或者係利益六道嘅眾生。除咗人之外，我哋可以點啊？對於鬼神類透過咩咧？透過一種所謂呢個施食呢種施食嘅布施啊，對鬼神類，對六道眾生之中嘅呢個
深知咧呢個除咗鬼神類之外咧，就係一種咧地獄眾生。希望咧，譬如話水陸法會，其實係對六道眾生。咁啊，尤其是我哋熟悉嘅，除咗鬼神類就係咩咧？就係咧地獄嘅眾生。可以透過嗰樣啦。如果我哋一般嚟講咧，我哋只能夠去到鬼神類。六道眾生係咩咧？去到如果話地獄嘅眾生係乜嘢咧？喺平常之中，只要靠我哋回向啫，係咪啊？就算呢個畜生類，我哋收唔收到咧？我哋可唔可以輸送我哋嘅除咗回向之外，輸送出去之外啦咁我哋係可以點樣直接可以利益到佢咧？其實有難度。因為咧，他們咧係沒有一個鬼神類咧，佢幾用我哋嘅說話講幾高級幾低級都好啦。咩叫福報大、福報少都好啦，佢都有一啲乜嘢神通力。福報大嘅神通大啲，係嘛？福報少嘅神通少啲，係嘛？佢有容易感受，容易接收到。譬如我話我對一個人，我回向俾佢，佢點接收到啊？只有冥冥之中，有冇接收到？有，冥冥之中，冥冥之中有個接收。譬如話好多人，你話譬如話我念佛我誦經，我認識一個朋友或者我公司啲人，或者你話而家某個地方受災難嘅，我回向俾佢哋啦。如果你話一個人嚟講我識得個人，你屋企嘅人，我回向俾佢得唔得咧？得。有冇效用咧？有。點解話有咧？有時會知道感覺到有嘅，係你自己感覺，唔係我感覺點解咧？因為你會感覺到佢明顯係好咗啲喎，明顯點乜係突然間咧乖咗，突然間乜你可以咁。呢個係咪感應咧？係。點解會有咧？因為你知道呢個人係咪啊？譬如你屋企嘅人你個仔你個女或者你朋友你知道。如果你能夠叫佢自己你自己誦經啦，你自己係掂啦，咁係咪相得益彰啊？佢自己嘅配合，加上咧你個阻力加上咧你真係咧就係祈求佛菩薩嘅加持力，呢個有嘅。點解咧？因為正如好似地藏經講，佢自己都有股力量嘛，再加上你嘅七分一嘅力量，你嘅七分一嘅力量嘛，係咪啊？好啦，你嘅七分一多少都有個心力互相去影響。咁呢個咧就係因為有個關係，直接咧唔係因為有關係，所以咧同時咧兩者之間咧容易接收得到。俗語講咧嗰條線容易撻得着，係咪啊？容易撻得着。咁但係如果話完全冇乜關係嘅人會得唔得咧？得，會弱啲啦，會弱啲。正如咧，如果話一個地方受災難我哋話直接你捐錢俾佢，可以直接受用到嘅。近啲唔好講你屋企啦近啲你咪直接俾佢受用得到啊？點解？因為咧千絲萬縷，有一啲咧關係。譬如好似我哋同即係甘肅受災嘅人，千絲萬縷都能唔上噶，係咪啊？咁我哋識唔識佢唔識。如果你一個人喺嗰度，幫我捐啲嘢去啦，乜佢即刻可以去做到咯，係咪啊？當然好微小，你俾得幾多咧？係咪好微小？但係咧亦都因為咁咧，好似我最近你話捐一啲暖爐落去，因為有一條線，有條線路係咪啊？有一個人脈嘅線路佢話喂，你捐唔捐乜你嗰日透過我哋，因為以前做希望工程，即係呢啲人你哋做唔做呢個咁咯？即係幾慘嘅，天寒地凍嗰陣時，最凍嘅時候係啦，大家就好容易發起一個咩
一個慈悲心，咪去咯，係咪啊？咁嗱，呢個係咪有一條真係有一條線路？好啊，即係電線之中有一條線路，呢個係人嘅線路，係咪啊？咁咧，我哋就可以有啲線啦。仲有咧，嗰個線路咧，信得過嘅真係佢有呢條線路，要直接喺嗰度可以咧監察到，可以買到嘅，係嘛？因為本身嗰個人就係做呢啲工作，咁所以咧就有一條路。嗱，呢個咧就無形中係咪間接之中佢算係直接，係咪啊？咁我哋知道乜個直接嘅，咁就係只係間一個間，只係一個人就可以去到啦。咁當然佢都要靠人去幫佢做，唔通佢自己做咩？係咪啊？咁所以呢個係咩咧？嗱，呢個係一個如是嘅因緣。所以我哋話能夠利益眾生，佛菩薩本身就係要希望我哋時時講行菩薩道要自利利他，利他係利益除咗一切嘅眾生。咁所以我哋話嗱，就算好似我哋今日禮供三寶諸天，都係利益眾生，與眾生結一個緣，亦都希望佢哋咧能夠咧堅定菩提心，係咪啊？呢個係互相有一個祝福啦。係嘛？咁甚至對於天龍八部嘅呢個一般嘅鬼神類嘅眾生，都可以咧喺我哋呢個供天嘅呢個行列之內。你平時好少噶嘛？平時你如果放焰口或者放無山係對咩啊？對三惡道嘅眾生。而三惡道之中咧，重點喺邊度啊？喺鬼道嘅眾生。喺鬼道嘅眾生嚟講咧，比較劣即係嗰個比較個福報比較差嘅餓鬼道嘅眾生，唔容易揾食嘅眾生。咁有類福德鬼神，邊個要你噶？係咪啊？點解啊？佢本身就有福德去享用咯，所以唔使嚟嘅。咁但係我哋係俾邊一類咧？呢個鬼類之中，你比較可能就係好似冇乜福報嘅，或者咧就係餓鬼道，尤其是餓鬼道嘅眾生，就算有佢都食唔到嘅，佢都揾唔到，揾到啦，見到啦，但係入唔到口，就係靠咩咧？靠嗰個施食嘅呢個力量啦，真係三寶加持嘅力量，少一樣都唔得。同埋咧。嗱，你發心去促成呢個人所有嚟，唔係一個人喎，係咪啊？嗱，如果好似當時呢個法師咧，係自己一個人過去做呢一樣嘢，我哋大家一齊去做嘅時候咧，你識做咩？你唔識做，但係你參與嘅時候都有呢個心，係咪啊？都有呢個心施食於餓鬼，你有呢個心，咁呢個咧就有一個共同嘅祈求力，有一個就咧，諸佛菩薩就有一個加持力。透過呢個金剛上師嘅呢個所謂觀想加持力，呢個重要。咁所以咧我哋就利益到呢一類眾生。水陸之中咧利益到咧唔單止呢一類六道眾生，尤其是咧重點咧就係鬼神類眾生、地獄嘅眾生，真係將佢透過經咒觀想嘅力量咧令佢咧就係能夠咧，暫時咧就係可以咧，用而家我哋熟悉嘅嘛，報釋出嚟可以能夠咧享用一下都唔係究竟，但係咧嗰一刻，如果能夠為佢歸依發菩提心能夠做到嘅話咧，佢受到嘅話，呢個就有一個咩？就有一個善根增長，就種下善根。可能講真咧，有緣能夠嚟到嘅，亦都有佢嘅善根。咁所以咧，呢個都重要嘅利益眾生。而家講利益眾生本身咧，就係佛菩薩咧，就係要教化眾生，利益眾生。佛咧就希望菩薩教化菩薩，令菩薩咧能夠常時咧利益眾生。菩薩六度萬行，布施、持戒、忍辱，尤其是布施就係利益眾生。所以苦難嘅眾生要利益，唔苦難嘅眾生
其實只要喺六道之中，總有啲苦難。就算你我哋而家睇苦難咧，就係你好慘啊，你又冇錢又窮啊，就係或者咧受災難係苦。但係咧喺菩薩睇眾生咧，六道輪迴之中，生死就係一種苦。我哋可以講冇乜苦難，係咪啊？又冇打仗，又冇乜嘢，又冇災情，又冇天災，又冇人禍，係咪啊？咁但係有時咧突然間嚟一個流感啊，唔使話聽到都擔心㗎喎，係咪啊？咁呢個算唔算係咧？小意思啦，係咪啊？你同其他嘅地方比嘅時候，但係其實咧，只要係喺人，只要眾生喺六道輪轉之中，都會面對咧生老病死歷程嘅問題，都會面對咧自己嘅煩惱，面對自己業力嘅問題，都有嘅，多與少啫。咁所以咧，菩薩就係要利益眾生，所以行自利利他法心修行啊嘛。咁所以因此咧，菩薩利益眾生對佛嚟講就係依教奉行嗰種啦，如說修行嗰種供養。不過講得具體啲，點出嚟講話即係如說修行，佛講咩你就會做咩，咁好籠統喎，係咪啊？呢個係一個大方向，一個概說總說嘅方向。咁下邊咧就係第一舉例嚟講，利益眾生係一種供養。而另外一方面咧，當你利益某一個眾生，一個兩個月一堆眾生一個對象嘅時候，無形中係同呢個眾生結咗緣啊，係咪啊？咁我亦都等於對呢個利益呢個眾生嘅時候，其實等於係一個供養，亦都係供養呢個眾生，係咪啊？呢個咁就哈士，咁佢算唔算係佛啊？唔算，係眾生，你都係供養。你布施俾佢，你或幫助佢，都係令佢受益，都係一種供養。呢個係咩供養啊？法供養。如果施食嚟講，財供養，但係亦都係法供養，因為唔係淨係俾佢食，當時可以受食，喺當時最現實嘅就受食，因為冇得食啊嘛。但係最重要一點咧，你就係喺受食當中嚟同佢懺悔啊，同佢發願啊，仲有咧教佢咩啊？同佢皈依啊，都重要嘅，同佢皈依啊，需要。因此咧，佢受唔受落咧？喺嗰個環境，鬼神甚至地獄嘅眾生都有一啲咩啊？知道過去嘅，有少少神通力啊嘛。與生俱來嘅，我哋人有冇啊？冇嘅，我哋冇嘅。不過我哋偶然有啲人咧，又有所謂咩第六靈感、直覺啊咩？呢啲好少事，呢啲好少嘅啫。你唔係樣樣嘢都有直覺嘅，係咪啊？唔係樣樣嘢，係偶然有啲直覺嘅啫。你有冇試過有直覺啊？偶然嘅，唔會成日嘅。咁所以呢個咧就係，仲係咪咧？我哋直覺準唔準唔知噶喎。係咪啊？發生咗你自己都唔相信啊！發生咗就係我直覺幾準喎，係咁啫嘛？係咪啊？你敢唔敢講我直覺啱噶？你敢唔敢啊嘛？係咪啊？冇人都相信你，就算自己都信自己唔過。咁所以呢個咧就係人係冇呢個直覺嘅，除非好特殊偶然，所以有偶然有啲人會有，係偶然啫。但係都就算嗰個人有，都唔會次次嘅。最初係常時有嘅啫，常時真唔係永久，都唔係必然啦，係咪啊？咁所以呢啲係好可以講萬中無一嘅啲人。咁所以咧，利益眾生重要嘅。甚至係能夠利益到對眾生係有咩叫做利益咧？有正面影響呢個，或者令眾生咧種下乜嘢？種下一個善根嘅都重要嘅。所以喺呢度咧，上一個星期咧，本嚟有一個故事咧，就講咩啊？話雪山童子嘅故事，大家聽過啦，係咪啊？話說咧，過去有一個童子咧，即係話一個年輕嘅人啦，童子即係話，通常咧，我哋人去解釋呢個，童子就係後生仔啦，青少年啦，或者未婚嘅人童子。以前有一個年輕嘅人，佢喺雪山修行。佢咧就係佢就係非常之渴望咧有機會聽聞佛法，
佢因為覺得咧喺呢個世界上要聞佛法唔容易，唔容易。好似我哋咧，你聞佛法，我哋覺得，我日日中意嚟聽經，唔得閒咧，我又去第二度聽得唔得？得，好似，但係事實上咧，要聞佛法唔係咁容易。我哋你話點解容易咧？可以講你有呢個善根因緣嘅福報。有啲話，我都唔知去邊度聽。有啲咧就亦都碰唔到，根本冇諗到會聽，係咪啊？咁但係呢個雪山童子咧，佢有善根，咁佢亦都唔容易知道聽聞佛法咧唔容易，佢係好希望咧能夠多聽佛法。有人能夠為我說法就好難啦，佢好努力修行，但係佢都渴望聽佛法。嗱，呢個雪山童子咧，其實咧佢係咧多生累劫修行。但係又覺得咧，我都冇機會聽佛法，因為唔係想聽就聽，係咪啊？咁啊，同時咧，真係亦都感覺到咧，真係眾生想聽佛法都難，所以佢好渴望能夠遇到能夠為佢說法嘅人。所以當時咧，佢講咧就感動咗咧帝釋天，帝釋天係天上嘅嗰個帝釋啦，釋提桓因啦。咁咧佢就諗。試下真係咁，真係知道佢個心係好渴望，好希望能夠聽聞佛法。能夠聽聞佛法咧，遇到即係正所謂朝聞道，夕死可以啊。當然呢個係論語講啦，佢幾乎有呢種心，係咪啊？就話真係覺得好難得。既然係咁啦，所以呢個帝釋天係試試佢，係咪？於是咧，佢化身成一個大羅剎，羅剎係咩？食人鬼。於是咧，佢就係啦，引誘佢咩咧？佢就大聲喺度啦，喺度講與佛法有關嘅偈。佢就講咗咧，諸行無常，是生滅法。佢聽到，諸行無常，是生滅法，啱。呢個佛所講嘅道理，同我哋自己知道嘅道理差唔多。繼續聽啦，冇咯。聽到一半，喂，即係嗰度有頭啫，咁仲有冇尾咧？於是聽，咁啊，但係講極咧都係得兩句，諸行無常，是生滅法。周圍人邊個講咧？可唔可以再為我講啊？咁啊好，就希望佢再為我講，再繼續講。但有個羅剎咧現身啦，但係佢唔害怕。如果係修行無所畏懼嘛，你講，繼續講。我肚餓，我要食飽咗先至講，食飽咗先講。點食乜嘢咧？我係羅剎啊嘛，咁就要啱食人咯。我食噶，佢話咁你俾我食，我就可以講俾你聽。佢話好，但係咁你食咗我點聽啊？係咪啊？咁你要講埋俾我聽，我先俾你食。我可以捨身俾你食，捨身為羅剎，我可以。咁啊，係嘛？好順利。於是咧，佢就講埋嗰半首偈。所以嗱，我寫咗出嚟噶啦。所以佢上兩句咧就係諸行無常，是生滅法。好啦，聽住咯。下邊嗰首咧，下邊接落去咧就應該係生滅滅已，寂滅為樂。佢聽到咧就係非常之非常之喜悅啊！真係法喜充滿真係要觀察諸行無常，世間一切法咧都係變幻之中，行就好似行路，無常係咩啊？就係變幻，即係好似時間咁，唔理你瞓覺又好，唔瞓覺又好，忙碌又好，得閒又好，係咪啊？發吽竇又好，佢時間就係咁過，無常嘅就變。你唔會話我唔好咁粗魯，我就唔老啦。唔係啊，你時間過咗，你係過咗10年就係老10年噶啦。過一日唔覺，唔等於唔係老，係咪啊？唔覺，眼睇唔到個變化。咁所以咧，佢生滅滅已，寂滅為樂。佢好歡喜。咁羅剎話：咁你俾我食噶咯？得，我會俾你食。不過咧，我有個要求，
哇，咁好嘅佛法，咁我咧一定要咧留於後世，淨係我聽咗帶埋去冇意思噶嘛，係咪啊？咁所以咧，我希望咧能夠流傳下。咁你想點啊？佢話你俾我少少時間，俾我少少咩時間咧？我咧要將呢句偈咧刻於石頭裏邊，我想辦法刻於石頭裏邊。你俾我就好快。咁啊，同佢話好啦，俾你啦。咁啊，終於咧，佢就用盡自己嘅方法，好快下嘅寫到係有幾個能夠寫到幾多就幾多，寫到將呢一首偈咧寫喺石頭裏邊，石頭之中，希望有緣嘅人有機會睇到。好啦，寫完啦，佢就企下咗個最高嘅石上面。你話佢話佢就同個羅剎講啦，我而家嚟啦，你可以，我而家就係跳落嚟，你就可以食啦。咁於是咧，佢一跳咗落嚟，但係當時咧，嗰個羅剎咧就變成帝釋天，接住佢。嗱，呢個咧就係佛經裏邊咧，呢個故事咧就係喺佛經裏邊咧有個所謂雪山童子，為半句偈，為咗個半句偈，想聽埋佢，而能夠咧捨身，捨棄自己嘅身心生命。咁所以咧。呢個係咩啊？利益眾生，佢為自己咩？佢為眾生，至少咧佢係要寫落嚟，等眾生能夠知道。佢期望多聽聞佛法咧，亦都係希望利益眾生。所以呢個就係過去雪山童子咧，據講就係過去釋迦牟尼佛修行其中嘅一生，就係雪山童子。咁所以咧，呢個就係呢個喺雪山童子為半偈捨身咧，喺佛經裏邊咧就係有講過呢個故事嘅。咁所以咧，佛菩薩咧都係為半身就為眾生，為修行。修行咧必須要度眾生，度眾生最徹底嘅目的咧就係令眾生發菩提心，修行成佛。即係話等於我日日救濟你，日日幫你都唔係辦法噶嘛，你自己識得搞掂自己先係最真。因為你只要能夠超越輪迴生死咧，成佛咧，呢個最究竟。咁所以佛菩薩咧係都係為利益眾生而修行。點樣利益眾生咧？所以佢六道法門、布施、持戒、忍辱都係利益眾生。所以無形中咧，所以喺佛教裏邊講咧，大乘嘅菩薩講就係以利他個功德完成自利，利他利益眾生之餘，教化眾生之餘咧，無形中咧自己亦都變好咗啦。你如果話譬如話你斷煩惱，你先可以教化眾生。點解？如果唔係咧，眾生咧真係難強啊，頑強啊，剛強難調難服啊，激都激死你啦，係咪？我唔理你哋啦，理就理啦。所以咧，好似舍利弗點解去捨大乘而行小乘道咧？佢就覺得眾生難度。所以舍利弗咧，原本佢都發大乘心，想行菩薩道，但係發覺咧眾生嘅難度。都係先做好自己，然之後先度眾生。嗰個發心咧爭咗啲啦，所以但係佢都有大乘嘅根性，只不過咧佢遇到挫折嘅時候咧，佢可以講跨唔過啦，覺得菩薩道難行。點樣？我願意付出去，我願意布施隻眼出去，佢又嫌三嫌四，最後咧仲要糟蹋我嘅，係咪啊？咁所以話，所以我都係咧自利，作一個自了漢，成阿羅漢先再發心啦。所以佢真係成咗阿羅漢再發心，所以喺法華會上去回小向大，係咪啊？咁所以咧呢個菩薩修行就要利益眾生，睇利益教化眾生，呢個就係佢修行嘅內容嚟嘅。度眾生係佢修行嘅內容，係一門功課。如果我哋用而家讀慣書嘅人嚟講喺呢個社會上有一個教育，呢個就係你一門功課。你亦都要透過點樣可以完整，點樣可以究竟去教化利益眾生，你必須要持戒、忍辱、精進。係咪啊？
你亦都有定力，要有智慧，所以要具備六道法門，所以六道萬行嘅法門，所以只要依住六道法門咧，能夠咧講開萬行嘅法門咧，都係利益眾生，都係教化眾生。所以成佛之後，點解成佛你哋要同好多無量嘅眾生結咗緣啦？咁你仲要等乜嘢啊？等於眾生嘅緣成熟，自己嘅修行成熟，所以先可以度眾生。我哋聽過彌勒菩薩同釋迦牟尼佛差唔多時間發生，同時發心，係咪啊？咁但係彌勒菩薩同好多人都有緣噶噃，點解啊？上游俗聖家嘛，周圍去係咪啊？咁啊，周圍去，受下人供養，又同佢講下佛法，係咪啊？只不過咧就喺精進自己修行方面爭啲啦，得唔得啊？冇話得唔得嘅，咁佢嘅行係咁啊嘛，係咪啊？好啦，咁所以咧就係釋迦牟尼佛成道啦，咁佢都未成道喎，係咪啊？但係差唔多啦，因此咧佢都要要等咩嘢？一個因緣成熟，佢都眾生好有緣，但係咧佢仲要等咧自己嘅功德圓滿，而眾生咧同佢嘅根性咧，能夠咧已經眾生嘅根性亦都即將成熟啦，咁去度眾生。所以與他有緣嘅眾生善根成熟咧，你度眾生先容易。所以我哋菩薩利益眾生咧，佢係菩薩，因為利益眾生，其實佢呢個行為就係供養，如說修行啊嘛。佛話要自利利他，呢個就係一種供養。所以因為佛出世嘅目的就係令眾生能夠得到佛法嘅利益，所以咧呢個就等同供養佛一樣啦。你攞咩嚟供養佛咧？攞自己嘅成績去供養佛。所以如果從呢個意義嚟講咧，譬如玄奘大師，我哋又咁講咧，玄奘大師佢係一個咩人啊？佢係一個普通人，但係之所以可以成為咧咁偉大嘅人咧，喺歷史上，喺中國嘅歷史上，佢係一個偉大嘅旅行家。旅行唔係好似我哋去睇風景啊，影下相翻嚟啊，唔記得咗咯，係咪啊？去完就唔記得噶啦。但係咧，佢係咩啊？佢考察喎，佢去留學喎，辛唔辛苦啊？攞條命去搏噶，係咪啊？判咗條命出去嗱，你係真係一個探險，比起我哋而家去咩南極、北極都危險。南極、北極危唔危險啊？其實冇乜危險噶，有旅行團去，點會危險啫？你要響度，不過都有一定危險。遇到雪崩你咪危險啦，邊個都走唔甩，係咪啊？咁但係咧呢個大家都有得預測，係咪啊？有做好防範。你去嗰陣時有冇啊？乜都冇噶。有冇天氣預測？有冇遇到乜嘢風沙啊？龍捲風啊？哇！你都乜都唔知。仲有咧，自己一個人冒着咩啊？偷渡啊！偷渡係為咗生活更好，但係佢偷渡咧唔係為咗生活更好啊？係咪啊？而家啲人偷渡係一個地方，就係嗰個地方唔好，就偷渡去一個地方，希望好啲嘛。但係佢係為乜嘢啊？求法，求法為咩啊？希望咧呢個佛法咧能夠喺東土咧喺我哋中國嘅土地能夠更完整。因為佢覺得咧，佢讀呢個攝大乘論嘅時候，或者攝論宗嘅時候嘅俱舍宗嘅典籍嘅時候，佢覺得咧，應該可以仲完整啲嘅，所以佢就諗下，去邊度等咧？不如咧就去咩啊？去印度啦。嗰陣時交通方唔方便啊？唔方便，就係冒着生命危險，真係九死一生嘅危險。所以有冇響度啊？有，隨行隨揾咯，冇都係自己靠行。所以甚至佢去到沙漠嘅時候，靠咩啊？有時靠咩？靠人骨，靠駱駝骨、馬骨，死咗之後有人行過啦，係咪啊？咁啊，或者有馬死咗個馬嘅骨，係咪啊？畜生嘅骨、駱駝個骨，即係行過，即係有人，即係有人到過，佢就向住嗰度行。
咁所以咧，呢個係咩啊？好似呢個玄奘大師佢去印度求學，去到啦，咁啊叫做咧安然到達。咁讀書辛唔辛苦啊？你諗下辛唔辛苦？就算我哋而家啲人啊去讀書去留學啊，好似唔係幾辛苦，但係有時你要適應喎。嗰度語言又唔通，乜嘢唔通，你要慢慢適應。咁所以呢個咧就係去到咧叫做安全啦，但係都要適應。所以翻嚟嘅時候咧，其實咧亦都冇住危險。你唔好話啊，翻到嚟冇去咁狼狽，點解已經適應咗啦嘛？咁啊，而家亦都知道路啦，係識得搭路啦，係咪啊？同海路翻，佢亦都翻嚟。已經點解？唔係偷走啦，唔係偷盜，嗰個名正言順翻到嚟咧，仲要咩啊？仲唔知會唔會治佢罪，係咪啊？因為偷渡出關噶嘛，係危險嘅。咁但係其實雖然翻嚟回程嘅時候比去程可以安全得多，但係事實上都辛苦嘅。因此咧，好似玄奘大師去印度求學，呢個係乜嘢啊？為利益眾生，為弘揚佛法。點樣理佢未知啦，但係覺得需要令到佛法咧更加喺我哋中土咧，喺我哋大唐國咧，當嗰陣時唐朝啊，能夠咧更好。咁所以咧佢不惜犧牲，不惜咧就係衝出去。所以去嘅時候幾多歲啊？後生嘅時候就有呢個衝，就有呢個意願啦。但係一路一次又一次，終於咧30幾歲嘅時候先出去。咁所以，但係都覺得唔理幾多歲都要去。咁所以呢個咧就係咩？為咗利益眾生，為咗希望咧佛法能夠喺中國更完備嘅經典去弘揚。既然有咁多好嘅經典啦，但係覺得唔完整嘅再去。所以佢用而家嚟講，去揾第一手資料啦。唔係喺中間揾啦，直情去到印度，因為所以佢去到印度咧，羅蘭陀寺嗰度修讀。咁當時亦都收佢，因為中國出名噶嘛，係喺大唐國係一個大國嚟噶嘛，咁我覺得好嘅。咁所以佢喺當時咧喺羅蘭陀寺咧係一個好出名嘅學府，喺嗰度修學咗5年。跟隨咧呢個戒賢論師學習，咁其實咧嗰度亦都好多人喺度學習嘅。咁所以咧嗱，玄奘大師咧呢一種行為，其實除咗玄奘大師，其實玄奘大師之前東晉時代有一個法顯大師，其實都係咁去。不過冇玄奘大師咁出名，因為玄奘大師喺唐朝之後然之後有一個所謂《西遊記》嘅呢個小說出現啦，咁所以咧就係人都知道玄奘法師啦，咩叫唐朝三藏法師玄奘，係咪啊？咁啊法顯大師咧，其實喺東晉時候嗰陣時咧仲崎嶇，佢都去過。第一個去印度留學嘅係法顯大師。而唐朝嘅時候咧，佢相隔幾耐啊？都相隔幾耐？相隔成好幾百年。咁所以咧，呢啲咧咁多人啊，其實唔止係我哋中國去嘅人，仲有咧西域嚟嘅人一樣辛苦嘅，都辛苦啊！離鄉別井嚟到呢度，就算鳩摩羅什去嚟中國嘅時候咧，最後咧喺涼州就係停留咗幾耐？停留咗17年幾18年，先要嚟到。點解啊？被扣留住啊？係咪啊？咁亦都係遇到咩？遇到一啲所謂戰爭，係停咗喺度。好彩最後成功嘅。呢個就另一個故事。呢個都係咧，不論來者，印度嚟中國嘅僧人，或者中國去印度留學僧人，都係咧有一定危險嘅。呢個都係要發大心，唔係話我讀完書之後我有幾大嘅發展，可以搵幾多錢？唔係，佢要搵嘅只係咧，佢真係有大嘅發展，有冇發展都唔知，點解有命翻嚟先有得發展啊？係咪啊？佢覺得佢值得去試，所以咧呢個
即係當時咧從印度即係經絲綢之路嚟嘅，同埋我哋自己中國去嘅人，其實都係嘅。所以喺唐朝咧，後來義淨大師咧就係翻嚟嘅時候有一首寫咗幾句，即係寫咗，所以佢話晉宋齊梁唐代間，由東晉時代經過咧南北朝時代，經過去到唐朝呢一段時間啊，呢段時間裏邊咧，其實好多高僧求法嚟長安嚟嘅，因為當時嘅重點咧，嗰個首都喺長安嘛，六朝古都嘛喺長安，所以咧後來咧佢話，佢哋離開長安，離開最舒適嘅地方，最繁華嘅長安，去咩啊？去求學咯。所以佢哋話去嘅時候浩浩蕩蕩，去時成百，歸無十，翻嚟冇10個人。嗰90個人去咗邊度啊？嗱，呢個實數唔係實數嚟嘅，即係去時成百，幾廿人成百人。咁啊，但係翻嚟咧寥寥無幾。點解啊？中途死咗啦，係咪啊？或者回程嘅時候都有機會喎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因為咧好危險嘅，所以呢個義淨大師咧，佢就係有一個感慨。所以後人咧後言後來嘅賢者不識前者嘅意思，唔知道佢哋容易係要弘揚佛法，當然唔係唔知，只不過嚟得容易，往往咧就會忽略啦。所以往往將經容易看，覺得有經喺邊度啊？有書就睇啦，係咪啊？咁就算我哋而家要睇經都好容易噶。如果你係一個佛教徒，有聽下經，其實你一定有門路去搵到經。再冇，而家你上網查都容易嘅。但係昔日點嚟咧？其實的確係千辛萬苦，真係用生命去換翻嚟。所以我哋喺聞法聽聞佛法之際，你應當要咧生起一個恩重心，就係感恩心。感恩咩咧？感恩前人嗰種辛苦將佛法傳播嚟。所以生起一個咧恭敬慎重嘅心嚟去聽聞佛法，唔單止咧能夠，當然啦，唔單止能夠與佛法相應，同時咧當下咧清淨心亦都係佛性，可以啟發。咁本身能夠讀經都係使身心清淨落嚟，所以咧呢個當時咧，如果我哋用心睇經，用恭敬心，當下亦都係一種法供養。佛教我哋要恭敬三寶嘛，呢個經都係佛寶嚟，法寶嚟噶嘛，能夠恭敬咧，亦都係一種法供養。所以法供養咧，唔係話我要利益眾生，係呢個係利益眾生。如你讀一部經恭恭敬敬咧，珍而重之咧，呢個都係一個法供養。咁所以供養咧，唔單止係物質供養，我哋容易睇，呢個法供養咧就係我哋嘅身心啦，呢個重要嘅。所以呢個咧就係法供養。所以除咗呢個玄奘大師我哋熟悉之外，我哋之前咪講過講讀靈嚴法會嘅時候咪講過呢個波那密帝法師，係咪啊？咁佢嚟到，佢將呢個靈嚴經傳嚟中國，帶嚟中國啊，都幾辛苦嘅，唔單止危險啊，其實都幾痛苦。係咪啊？否備藏經，我將部經啊，話為咗要將部經帶到嚟中國，帶嚟做咩啫？又唔係換到錢，係咪啊？又唔係做生意，係咪啊？咪冇咩險嘅話，唔係你出海求寶啊，尋寶，即係話搵到錢啫，你又搵唔到。仲有只係咧帶嚟，只係第一部經嚟啫，無利可圖嘅，唔會話有人氣俾你咁但係咧，佢就帶嚟，用一次失敗，兩次失敗，第三次先諗下苦肉計，係咪啊？將部經咧藏喺手臂裏邊，所以就係要寫啦，係啊，要用種種嘅方法將佢咧縮細佢，然後咧，包紮喺傷口之中，仲要咧藏喺手臂之中嚟。咁嚟到之後咧，你仲要攞出嚟啊？係咪啊？仲要做手術攞出嚟喎。之前用手術整落去，之後亦都用手術啦。係咪
係咪苦啊？苦嘅，亦都有危險，唔係次次咁好彩放你嘅。咁所以呢個波羅蜜多法師，佢千辛萬苦就為乜嘢咧？只係為可以將《楞嚴經》咁覺得係一件好嘅，既然咧中土嘅佛教啊咁興盛啦，即係好過印度啦，哎呀，覺得應該要去啊，應該可以將好嘅嘢可以帶入去，先至可以流傳，所以佢就發心帶去。所以波羅蜜多法師都係呢個係咩供養啊？法供養，以法供養，法供利益眾生就係一種法供養，呢個係利益眾生。同時咧，以將佛法攞嚟造成之後，邊個得益啊？以法供養我哋啲眾生，我哋有機會睇到《楞嚴經》嘅人咧，都係接受呢個法供養，以佛法供養。如果冇佢，我哋邊有得睇啊？咁所以咧，凡係譯經嘅人都係咩供養啊？利益眾生供養，但係亦都對我哋嚟講咧，我哋有機會睇，有機會聽咧，對我哋對人，對我哋眾生都係法供養所以咧呢個係重要嘅。咁所以呢個咧就係，因此咧呢個就係利益眾生供養。好啦，講完利益眾生供養咧，咁我哋今日咧簡單講下攝受眾生供養。點樣攝受眾生咧？喺佛教嚟講咧，我哋依佛陀嘅教法嚟到攝化眾生。攝係咩啊？好似攝石咁嘅攝，攝就係教化眾生即係令眾生咧能夠聞佛法而起一個信心，要生起信仰。當然進一步咧就係咩啊？進而咧能夠修行佛法，知道佛法嘅好處。知道佛法嘅能夠對我哋人生對生命嗰個提升所以能夠令我哋解脫咩？解脫煩惱。最後究竟嚟講成佛，咁而家對我嚟講成佛嚟講咧，可能好遙遠，但係至少喺我哋現實生活裏邊咧，我哋可以受用到，可以令我哋減少煩惱。減少煩惱即係去除咗啲咧，未去得晒。你去得一分，就一分嘅自在，就有一分嘅安樂。至少我哋對生命有希望。咩生命有希望咧？係我哋有冇生病，點會冇希望嘅？的確，我哋有生命有希望。我哋生命係咩希望咧？呢一生嘅生命咧，我哋覺得我哋可以行善修福，讓我哋今世好。但係生命總有盡頭，係咪啊？所以我哋知道生命咧係咪啊？從因果嚟講，明白因果；從生命嚟講咧，我哋要知道生命有盡頭，但係生命有輪迴。就因為生命有輪迴咧，我哋嘅生命咧就永遠都有希望啦。如果唔係過咗好唔好過咗呢一生，就隨波逐流啦。不論你信唔信，都係咁輪迴。你信佛又好，唔信佛都係咁輪迴。咁但係信同唔信都係咁輪迴，咁有咩唔同咧？蒙查查咁輪迴，係咪啊？蒙即係等於你話我哋做人讀書又係咁生活，唔讀書又係咁生活，都係咁生活噶啦。你唔讀書唔會死噶，係咪啊？有好多人讀咗書，佢唔一定長命噶，係咪啊？嗰個道理係一樣。但係讀書唔讀書都係咁生活，都係食飯瞓覺，都係做工，係咪啊？有咩唔同咧？你話你冇得揀，係咪啊？如果你冇讀書，你冇得揀，係咪啊？冇得揀喎，你冇一門手藝，你冇得揀，你唔知，唔主要都係咁嘅，就生嚟長大咗咁有飯食，冇飯食啊，冇飯食啊，出去搵人俾我食咯，係咪啊？乞咯又係咁食，做工咯，咁做工又係受人氣，
咁做咩好咧？嗱，你係冇得揀，係咪啊？如果你乜都唔知嘅時候，就我又唔知做咩工，原來呢樣又唔得，嗰樣又唔得，好啦，你推車仔得唔得？得，我又你仲要同人相處，我又唔得，咁嗱，即係輪迴。你話我乜都唔知，因果又唔知，你死咗都係要輪迴噶。當你冇得揀嘅時候，你唔覺意咧，你做咗咩啊？你就放縱自己嘅話。如果你話你遇到好人就好啦，唔緊要啦。雖然唔識佛法啫，但係咧都群到一班好人由自己過去有啲福德啦，咁都賺到啲錢好啦，我都去都幾好嘅，都識得行善修福噶。咁但係行善修福啫，但係做唔做業啊？做，我冇殺人放火，我成日都幫人噶，成日捐錢好好。但係有冇殺生啊？殺得多噶係咪啊？我冇殺人我冇害人點啊？點解咧？點解都會咧？你諗下，你殺生係咪啊？你得閒中意去釣魚係咪啊？得閒中意去打下獵一槍射到個兔仔，我話槍法好係咪啊？咁開唔開心啊？你唔係一定要食佢，不過打完咧自己覺得好興奮點解？我打中咗嘛？你弊唔弊啊？咁所以嗱，如果唔覺意咧，呢個咧喺人堆嚟講咧，喺人嚟講咧，你唔算犯法，係咪啊？你唔做惡，但係咧對畜生嚟講係極大嘅惡，中意射下呢個，中意仲要困住一堆人嚟，一堆動物嚟射，係咪啊？雖然話你都係危險，但係你好多人保護住你，浪費咗自己福報就係咪啊？咁殺生多咁呢個人有冇福報啊？有，但係亦都有唔少個惡報。佢行善佢有福報嘅，係咪啊？咁但係咧，佢咧亦都有唔少個惡報，係咪啊？因為傷殺生命啊嘛，或者咧就係佢認為係善嘅，未必係善。所以我哋咧人咧，你知道生命，知道因果，你明白？你就算你話叫我唔食藥都幾難係咪啊？但係起碼你唔敢放縱，係咪啊？起碼咧你知道唔好咁樣去拖，唔好咁樣去射殺，係咪啊？咁咧就係你起碼會知道咧唔應該。好啦，所以知道生命有輪轉，我哋知道生命有輪轉得唔單止今生要好，今生唔好嘅，我要懺悔，令到今生係點樣心態上改變，讓自己咧知福惜福，係啊。今日就係隨緣消舊業，但係亦都今生要多同人哋結緣，呢個好嘅。我冇錢去幫人啫，但係我願意咧喺唔同嘅方式去同人結一個善緣，我都願意去布施噶。咩？我願意去做義工，我願意做咩都得噶。咁我哋唔係冇錢，不過唔係好多啫。咁唔係唔好多都可以噶，係咪啊？咁所以呢個你識得咧為自己鋪一條路，鋪條咩路咧？好嘅路，與眾生結緣。咁所以未來嚟講咧，我相信有淨土我祈求生淨土。或者我唔知淨土我得唔得都好啦，或者起碼我希望上一世做人會好啲，所以今生要好，下一生都要好，呢個先係佛法裏邊要講。今生我哋似乎咧係睇到嘅，但係永遠未來我哋睇唔到未來嘅未來咧，生命之後嘅未來我哋都有，呢個係佛教。所以接受眾生嚟講咧，接受眾生供養咧，即係話我哋點樣教化眾生。簡單嚟講，點樣度到嗰個眾生，或者大家會覺得度眾生呢啲唔係我度咯，師父你度啦，咁你而家講都係度咯。其實唔係嘅，每一個人都有一個責任。你點度啊？你話唔係我唔識點度喎，好簡單。有啲人咧，佢話我同你去拜佛啦。嗱，有啲人咧
所謂通常一句說法，先以欲勾牽後令人佛。我帶你去食齋，哇食齋，我話拜佛為主，食齋係附帶嘅啫，唔好成日帶人去食齋。但係有時諗落又唔係唔好嘅，係咪啊？咁食齋啦，嗱我哋成日都食啦，帶你去食齋，咁清下腸胃都好啦。嗰日齋鋪就食齋，第二日咧食齋啦，咁我帶你嘅咧。唉，我哋去拜完佛咧，就有飯盒食過，雖然飯盒即係算啦，咁啊，你冇俾錢嘛，食飯盒噶啦，係咪啊？今日俾錢都係食飯盒，俾唔俾？咁係，咁無形中咧，你就引導佢啦，係咪啊？你用唔同嘅方法攝化佢，係咪？同化佢，係咪啊？咁咧呢個咧就係佢中意食啊嘛，好，但係。所謂通常一句說話講法輪未轉，食輪先轉，食嚟食。我點解我成日記得佢話，點解佢帶我帶佢嚟食齋，我話其實以前咧我後生嘅時候，我都抗拒人哋帶人嚟食，咁帶人嚟拜佛啊嘛。今日有個人同我講，我唔叫你嚟食齋，佢點嚟拜佛咧？咁我諗下又唔啱嗱，因為佢未識啊嘛，未識你，我帶你聽經就聽，點聽啫？我又唔未聽經，我又唔係好似你皈依咗，我未皈依過佢。但係你食齋食啊嘛，邊個都食得啦，係咪？嚟咯。咁所以呢個咧就係咩啊？一個方便善巧。所以另外一方面咧，所謂未成佛道先結人緣，我帶你去食齋。好似貪便宜咁，其實又唔係，不過咧就係一個方便善巧。大家有一個因緣去接觸。或者而家你話有時你叫我拜佛，我未必制喎。同你一齊去做義工啦。我哋做義工，有啲人咧就樂意去做義工嘅話，好啊，做義工我又去，係咪啊？咁去下，大家咧混熟咗啦，咁就慢慢咧就有一啲言談之中就有一個交流啦。交流咩咧？佛法嘅交流。咁點解你會信佛啊？信佛有咩好啊？我覺得信佛好啊。聽下經啦，唔知點樣，你當佢當係反正你夜晚得閒咪搵一樣去聽經啦，講下佢可能就嚟咯，係咪啊？呢個咧攝化眾生，攝化唔係逼人哋去信，點樣帶領到人哋去信，呢個重要嘅。所以度眾生唔容易，但係咧我哋都係因應個機緣，呢個都重要嘅。其實咧唔係話淨係出家人，就算你在家嘅人，你都可以。點解啊？因為我唔識講，我唔知點樣，我俾佢問到我口都啞啦。我唔識講。不過咧，你就係唔能夠淨係聽我講話，我唔識講，你就抹殺咗你啊！我同我一齊去聽啦。咁類似呢個都係一個因緣。咁所以未必一次就跟你去，但係咧有一個因緣。咁所以呢個咧，你係在家嘅人咧，都應該可以做到呢一樣嘢。所以佛出世就係咩？慈悲攝化眾生。所以攝受眾生咧，令到眾生咧能夠咧有一個因緣信佛咧，呢個亦都等同供養如來啦。所以個攝化眾生就係一個攝受眾生咧，亦都係一種供養，對佛嚟講係一個供養。所以好似《維摩經》裏邊有講咧，維摩居士咧常時以布施，維摩居士富有嘛，布施、持戒、忍辱、精進、禪定、智慧六度去教化眾生。用呢六度去攝化眾生，使佢咧歸依三寶，令眾生咧能夠咧進入於佛道，能夠啟發眾生嘅信心，從而咧學佛修行。所以喺大般若經裏邊咧，亦都有講到，佛咧對須菩提講善言咧就係須菩提。對須菩提講，佢話諸菩薩摩訶薩以四攝事攝諸有情。以四種有個4個項目嚟到咧接受，嚟到咧去攝化眾生。所以你度眾生咧，你一定要具備咧呢四攝，以四事攝，以四攝事咧嚟到咧攝化眾生。所以第一咧就係布施，第二咧愛語，第三咧利行，第四咧同事。呢個咧時時都有講嘅四攝菩薩咧。四攝六度，六度係菩薩要行嘅內容，去修行嘅內容。四攝咧點樣去度眾生嘅內容？布施你自己修行要布施，同時咧你想教化眾生都要布施，至少你要付出時間，
我同你去啦，我同你去咩？哎呀，我陪你去食齋啦，本來唔係想去噶啦，算啦，陪你食齋，難得你想食齋，係咪啊？我想陪你。咁呢個咧，嗱，類似呢個係咪布施啊？布施嘅時間出去，仲有咧，係布施嘅心機出去，係咪啊？咁所以嗱，如果有需要幫手嘅，幫助佢嘅，好啦，我樂意幫助，係咪啊？與人建立一個咩啊？友好嘅關係。咁呢個係布施。布施願意幫助人，嘗試幫助他人，係咪啊？於是咧，大家咧呢個不論係財布施啊、法布施啊，或者咧精神上嘅布施啊、無畏施啊，係咪啊？人哋有憂慮嘅時候安撫下人，呢個都係一個布施喎。咁所以咧呢個係布施。你布施咧可以乜嘢？能夠咧接引眾生。所以不論眾生嚟講咧，你行咩布施咧？財施、法施，所以以眾生有啲咧所謂啊，如果菩薩嚟講咧，你應以何身得道，即現何身。但係我哋唔識嘛，唔識嘅時候咧，你冇啲咁嘅因緣，冇咁嘅能量啊，咁嘅能力啊，好似觀世音菩薩32應身，唔得嘛，唔得你睇，多與眾生結緣。所以以財施接受有一類眾生，或者咧。有啲歡喜聽法嘅，歡喜聽道理嘅，以法施接受眾生，財法二施接受眾生。咁所以呢兩種布施都可以利益眾生。所以好多人與人交往咧係咩啊？飲飲食食咯。但係呢個飲飲食食咧，純粹飲飲食食冇意思喎。咁啊就係可以結一個緣。所以但係咧，我哋咧就要與眾生。就算觀世音菩薩度眾生，利益眾生，但係最後都希望眾生咧能夠自己係咪啊離苦得樂，用自己嘅力量知道去離苦得樂，有個智慧。但係當佢冇智慧嘅時候咧，你要幫佢一把，係咪啊？咁所以眾生咧能夠咧即係。與你建立咗一個好嘅關係，因為時時布施啊，時時有交往啊，得到啦，受過你嘅恩惠或者受過你嘅鼓勵，佢就生起一個咩啊親近嘅心，係咪啊歡喜嘅心，所以就容易咧受菩薩嘅呢個教化。所以點解咁多人一有事就係我記得要拜觀音，我為自己啫，係咪啊？但係咧，你拜嘅時候咧，無形中就與觀世音菩薩結個緣，與佛法結一個緣。所以當佢去到任何一個地方咧，去到寺院咧，有觀音嘅，佢覺得親切啲。如果去到間寺院冇觀音咁望嚟望去，得佛啊，好拜下啦，拜完就走啦。點解？哎呀，搵唔到我嘅觀音，係咪啊？會唔會啊？你會係啊？你話啊？你話我識信佛就話，唔識信佛，如果冇觀音嘅，都唔係我要拜嘅，係咪啊？咁啊拜一陣啦，拜完就走啦。點解？我搵觀音啊嘛，係咪啊？咁所以咧，嗱，觀音菩薩嘅咩，處處都有，處處都有人供奉佢，亦都係因為咁咧，所以觀世音菩薩咧，因為與眾生有緣啊嘛。嗱，呢個就算民間信仰嗰度，佢唔抗拒，係嘛？咁就算咧，你唔信佛嘅人咧，佢見到觀音佢都唔抗拒，因為咧觀音代表咩？慈悲、無畏施，佢俾人信心，俾人乜嘢啊？俾人感覺得有一個安全感。呢個觀音，咁所以咧呢個就係我哋要學觀世音菩薩嗰種，所以能夠隨於菩薩咧，所以話觀世音菩薩話要食素啊，係今日觀音誕要食一日素係啦。觀音誕係啦，拜完咗觀音我都要食素。可能你話點解拜完觀音一定食素啊？佢唔會問係咯，因為覺得咧同觀音菩薩有緣。觀音菩薩今日你要食素啦，係咩？好啦，食就食啦，係嘛？咁所以咧呢個咧就係你只要能夠要眾生有一個因緣接觸咧，就有機會咧攝化佢啦。咁所以以自己嘅行為，以自己嘅呢個方便種種布施啊、愛語啊，當然仲有一個愛語係咪？以呢個菩薩咧，如果能夠以善言軟語咧，即係和顏悅色咧，隨順眾生嘅根性，咁咧
為眾生開導啊，為眾生咧就係引導佢啊，講嗰啲咧佢願意聽嘅說話。呢個願意聽咧唔係叫你歪曲是非嚟去講，而係咧鼓勵佢嘅說話。所以眾生咧就會因此咧對菩薩產生一種嗱，如果呢個菩薩咧唔係一定觀音菩薩，可能係你，係咪啊？你係陳大文菩薩，你係乜乜菩薩都得㗎。點解？凡夫菩薩啊嘛，凡夫都可以做菩薩，只要你有個菩提心。所以咧就會生起咩啊？人哋就生起對你有一個恭敬心或者咧就容易親近啦。有咩事問下佢啦。咁所以隨着咧，你就因此咧就會願意咧跟隨你。雖然係一個凡夫，就會跟隨你咧嘗試去受持叫我皈依係都好啊，都好啊。你都皈依咗個我皈依一齊去啦。咁佢話你要皈依就皈依，關你話你皈依皈依關我咩事啫？我皈依你先皈依咩？係咪？唔係，你唔係一句咁窒過去啊嘛。皈依好啊，咁你就一個方便善巧，咁所以就接受眾生嘅一個方便善語。呢個愛語好緊要嘅。愛語係咩啊？好聽嘅說話，鼓勵嘅說話，唔係一定叫做奉承奉承咧係有妄語嘅成分，係咪啊？明明唔好嘅，你又話人哋好，咁唔係，點樣可以講一個鼓勵嘅說話？或者嗰人都好懶噶啦，好中意食肉啦，有乜你成日食嗰咁死屍肉，成個肚裏邊就係墳場。有啲人真係話人哋咧，你成日食咁多死屍，你唔覺得咩？台都係死屍，咩雞鴨你睇下，過年啊嘛，食咁多肉做咩啫？我係成台都擺住死屍，哇！年初一你同人講成台都係死屍，好唔好啊？我講嘅係事實，你話你唔能講，你要講得善巧啲，有咩人哋都係咁食噶嘛，係咪啊？你講到死屍幾難聽咧？咁你應該話俾人啲，過年咧我哋過年就係食素好噶，好多人唔信佛都好，佢都食素噶，咪試下咯，係咪啊？咁你又唔使做咁多嘢咧，係咪啊？你可以話你話唔使做咁多，做到幾多嘢？你諗下，你整嗰啲肉食幾多功夫啊？簡單啲食素就好啦。你係咪用呢個方法？係咪講俾佢聽好啲啊？你話哇，成台都係死屍，又死魚啦，而家係死屍，雞又係死屍，豬又係死屍，係咪啊？都係切落嚟嘅，你話得唔得啊？哇，俾你講到乜胃口都冇，你會唔會咁講啊？梗係唔可以咁講啦，但係問題咧，你又唔好講，又唔好讚嘆，係咪啊？你雞煮得真係靚啦，你魚煎得真係靚係咩？我而家以後就煎多啲啦。又唔好讚嘆，係咪啊？點解咧？畢竟都係條生命你又唔使同人啲嗰日唔係說教嘅時候，你要鼓勵佢食素就係啦。過年食素好啊，係咪啊？一個平安嘅開始啊嘛。你睇以前啲皇帝，好嘅日子都係齋戒沐浴，年初一係咪齋戒沐浴？好嘅。係咪啊？唔使齋戒沐浴，但係你食素都好啊。至少簡單方便，因為而家人最緊要簡單方便啊嘛，係唔使做咁多嘢啊嘛，唔使做咁多嘢。咁所以就算要食食少啲咯，係咪啊？因為好多嘢食噶嘛，咁唔使食咁多肉咧，滯咗嘅。食呢啲咧，食素就冇咁滯啦。你咁同佢講，呢個係事實，唔係佢嘅，係咪啊？咁聽起上嚟係咪好聽啲啊？愛語咯，係咪啊？咁所以方便善巧係好嘅。咁第三咧，利行係咩啊？利益眾生嘅行為。咩叫利益眾生咧？凡有益眾生嘅事咧，菩薩咧都樂於去做嘅。所以通常咧，喺佛經裏邊講，菩薩咧常作眾生不請之友。唔係話，你叫我先至嚟，你叫我同你講經，我先同你講，你唔同我講，我就唔講，你唔講，我做咩要話俾你聽啫？係咪啊？咁所以咧，菩薩咧起身佢嘅身口意行為咧，都要令一切眾生咧能夠至少唔會干擾到眾生。得咩叫做得益啫？用反轉嚟講，你唔會干擾到眾生。你能夠換句話講咧，我哋要做咧身口意行為咧，要給予眾生歡喜心，要給予眾生咧
所謂給人歡喜，給人信心，係咪啊？仲有給人一個希望，呢個舒服嘅啊。所以言行舉止咧，給人一個希望。你好似頭先講啊，你唔好叫人哋，你叫人唔好食肉，哎呀，唔好食咁多肉啦，殺生有罪噶。咁啊，嘿，有冇罪？有，係啱，係嘅，你講得冇錯。但係咧，佢話，哎呀，食素健康啲，係咪啊？因為係年初一食啫嘛，你明知嗰家人唔係食素，你唔好叫佢日日食素啊。你話啊，至少年初一食啦，係咪啊？唉，一年好到萬幾好啦，嗱，係咪幾中意聽咧？咁啊，咁所以咧就係嗱，呢個令眾生受益。所以眾生既然受益啦，咁所以咧，因為咧點解佢開心啊嘛，係咪？佢就係我願意去試下，講下試下，要試下或者橫掂乜，我哋可能一個因緣，某一種因緣，唉，唔想做咁多嘢啦，咁我就試下食素咯，係咪啊？洗碗洗碟都唔使倒咁多廚餘啊，係咪啊？一係諗下好嘅，咁所以因此咧，能夠一個歡喜你即係你嘅行為咧，唔會干擾到人，都係給人歡喜，給人希望啊，給人咧即係一聽咗之後都有一個受落嘅，係咪？同你講嘢講多兩句都樂意啲啊？咁所以咧就係呢個咧係利行利益眾生嘅行為，即係話至少你唔會咧損害眾生，唔會干擾到眾生，唔會擾亂到眾生，呢個重要嘅。好啦，同事，咩叫同事咧？同事咧，譬如話你喺同一間公司做嘢，都係工作，呢個叫同事。但係與眾生咧做同樣嘅嘢都叫同事。即係好似頭先我講，哇！你個與眾生一齊，與朋友一齊，相知佢話，你去邊度啊？我想去拜佛，去唔去一齊去啦？我都唔係拜佛嘅。我去嗰度有齋食，我去食，有冇食過齋？我帶你去。同事係咪啊？或者咧，佢中意做義工嘅，我同你一齊去做啊！我嗰地都有義工做，類似啊吓。於是咧，你就同事係咩？共同工作，共同做一件事。你中意拜佛，我都中意拜佛，係咪覺得咧？大家咧就夾啲啊！你又中意拜佛，我中意，我中意聽經就我唔中意拜佛。有啲人話，我中意拜佛，我唔中意聽經。我兩個人都中意，你就試下嚟聽。於是咧，我哋喺拜佛之中結咗個緣。你講下講下，佢又跟咗你嚟聽經。呢個咧就係咩？同時咧就係與眾生做共同嘅事。有一個緣。有時咧，人點解會成為一個朋友咧？點解成為一個友好咧？一係你係同學，你諗下你嘅朋友點嚟？除咗自己嘅家人親戚之外，你嗰啲好朋友點嚟咧？一係同學，一係同事。同事就算分開咗之後啦，你去咗第二間啦，大家仲有聯絡嘅，係咪？你唔會喺街識一個人就係好喎。咁你喺街識一個人咧，都有一個機會嘅。點解？但係一定有一個，譬如你去旅行識嘅，唔係同事又唔係同學旅行識嘅，識下又幾啱傾下。你仲去邊度旅行啊？第日又去過，約埋去啦。唔係咁啱㗎吓，去星馬泰又遇到個人，係咪啊？去日本又遇到個人，去韓國又遇到佢，唔係咁啱係嘛？係嘛？咁所以有時你就會識得總有一樣嘢，大家共同有興趣喺埋一齊，係咪啊？咁你就識到啦。咁所以同事咧都重要嘅，咁所以我哋眾生咧就係由於對菩薩咧生起。對你生起一個咩信賴心或者一隻歡喜心，咁所以咧就容易咧就係你講嘅嘢，係咩？聽經好咩？試下咯，係咪啊？或者你去成日同我去旅行，我哋去普陀山去唔去啊？咁當旅行去下咯，不過我哋去拜佛噶喎，唔緊要啦，你都去睇下，係咁於是咧我哋去咧拜佛咧就深度旅遊。係咪深度旅遊？係啊嘛，係啦。你去嗰度唔係淨係影相嚟，你都有相影嘅。深度旅遊，咁去睇下。平時你去遊山玩水就遊山玩水啊嘛，睇下拜佛係點。於是咧，你又聽下，咁佢就有機會同你去啦。呢個咪同事啦，你又建立咗，係都幾好喎，都幾舒服喎。原來雖然咧係不一樣的旅行，都幾得意啊。你可以講佢唔識講乜嘢，唔識講法喜充滿嘅，幾開心啊，幾得意啊咁。
咁起碼咧佢受樂，係咪啊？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同事啊，大家去做義工係咪啊？大家樂意去做，咁嘅時候咧，呢個大家做共同嘅嘢，唔係話我帶你嚟做義工，你做啦，咁我去飲茶得唔得咧？梗係唔得啦，係咪啊？咁你係中意飲茶嘅，咁佢中意去做嘢嘅，咁啊大家就唔夾啦。咁啊，第二次仲會唔會一齊約埋去做義工啊？你有你飲奶茶，佢有去做嘢，唔會噶嘛。咁所以咧，嗱呢個就係大家咧意思有一個共同嘅因緣，你先會經常喺埋一齊。所以有啲人咧中意行山嘅人咪堆埋一齊行山咯，係咪啊？所以中意打麻雀嘅咪堆埋一齊打，唔使驚冇腳噶。咁所以咁當然咧，我哋要拜佛嘅人，你就搵埋一啲要拜佛嘅人喺邊度啊？大家去啦。所以呢個咧就係一個同事。所以接受眾生嚟講咧，可以講，眾生做乜嘢？我哋都樂意啊去做。我哋大家樂此度，大家一齊歡喜去做。所以嗱，你諗下，我哋點解我哋會時時同一堆佛友，某幾個佛友特別一齊咧？係因為大家都中意做同一樣嘢。我每一年咧我都要跟人哋咧去潮汕嘅，我就中意去潮汕。你自然咪識到一堆潮汕嘅人唔係識晒，係咪啊？咁但係咧於是人哋去邊度就會問去唔去啊？得閒咪去，唔得閒咪唔去咯。你就有一個因緣。咁所以於是咧，大家中意聽經嘅，去唔去啊？去啦。嗱，就互為善知識啦。中意法會嘅，我哋一齊參加法會，兩個人都中意嘅。有法會啊，去參加完法會，跟住咧又去聽經聞法或者做義工，都可以一齊參與。所以有啲人咧，甚至我哋有時有啲人咧，佢一年嚟做2、3次義工，點解有需要人手嘅時候去落。你叫佢聽經，佢未必制。至少唔緊要。你咁我接受唔到佢，我冇辦法帶到佢去帶到佢歸依佛教啊，或者嚟聽經聞法啊，咁又唔算為佛弟子點算？但係佢種咗善根，能夠種下善根都好好嘅。至少佢接觸到，佢喺佛門做過嘢，係咪種下啲善根啊？以佛法結咗個緣啊嘛，係咪？同你結咗緣啊，仲有好多師兄結咗緣啊嘛。譬如羅漢寺同好多師傅結過緣啊嘛，係咪啊？呢個都重要嘅。至少你知道佢唔抗拒，係咪？佢願意，甚至有啲話佢有其他宗教信仰嘅，基督徒去咩？但係佢都願意嚟做嘢，佢唔介意。佢至少結一個緣，係咪？至少你叫佢做完嘢啦，食齋得唔得啊？咁當你喺羅漢寺梗係食齋啦，係咪？咁佢又結咗個緣。你諗下嗰日一齊做嘢，一齊食嘢，一齊飲嘢，係咪啊？係咪？都係結咗一個善嘅緣啦。佢嚟咗一次都幾好第二次有因緣佢又嚟啦，或者喺第二度第二間寺廟又可以去啦。所以佢以佛法咧結下一個緣。所以呢個咧都係一個咩？方便善巧，攝受眾生。攝受眾生唔係講話我攝你，我就一次過你就要信佛啦，唔係，而係咧大家互相尊重之中咧。唔係話一定要，你一定要信佛，你唔信佛我就唔同你做 friend 啊，唔係，係咪啊？咁所以咧就係凡夫咧冇神通，佢唔知道咧點樣應以何身得道就現何身業嘅說法唔得，但係咧只係大家可以一起聽經聞法，一起做義工，一起參與法會，一起參加啲或者中意活動嘅參加一啲活動，與佛法有關嘅活動，咁令佢咧。有一個因緣親近三寶，有一個因緣就係親近善知識，同時咧透過呢個因緣咧增長種下呢個善根。今日有善根未必即刻成熟，將來會可能去好多時見到啲人咧皈依嘅時候咧，佢話以前我都去過邊度噶，不過嗰陣時又唔知啦，有個因緣佢就有一個種子係又會。唔使話等下一世，呢一世都有機會萌芽嘅。咁所以咧呢個咧攝受眾生，所以就用呢個所謂布施、愛語、利行同事。所以我哋咧所做嘅行為，身口意行為，一定唔好損害他人，係咪啊？我唔知點樣去利益人，但係你唔會損害人哋。
呢個重要嘅。咁啊，至少咧唔會結一個冤啊，係咪啊？又結一個善嘅緣。所以總括嚟講咧，我哋接受眾生嚟講係接受眾生以種種方便，係多樣化嘅。透過好似話食齋啦，或者咧共同行山啊，我又中意行山，我帶你去行山，去大嶼山，去完之後我鼓勵自己行下，去羅安自己行下，得唔得咧？得噶，你中意行啊嘛，同你行咯，係咁咪類似啊，係咪啊？人哋唔中意行嘅，你就叫人哋行山，人哋見到行都怕啦，係咪啊？咁所以嗱，佢就有一個呢個咧，就係以種種嘅善巧方便嚟到咧，就係契合眾生嘅呢個根性。嗱，當然唔係叫你刻意咁去做，但係起碼你知道，我哋係任何嘅時候咧，都可以咧，大家咧交流嘅時候咧，唔係強制人哋，你一定要信佛啦，你信佛好啦。所以同朋友之間咧，一定咧，如果唔同宗教咧，就唔好嗌嚟嗌去。點解咧？你話基督教好，我話唔係啊，我佛教好，我基督教好啊，我佛教好啊，嗱點啊，唔係你點啊，咁啊一路講，咁啊就跟住咧就哎呀，我點駁去啊？唔使駁，你話嗱，坐喺度食飯咧，我哋就講平等。而家食飯唔係講宗教，係你尊重我宗教，我尊重你個宗教，互相尊重。你知唔知我師父咧成日係去同好多基督教、天主教、六宗教嘅人成日行埋一齊噶？一齊食飯，一齊講嘢。我哋有六宗教嘅嘅聯誼會噶，你知唔知啊？我哋唔會同我哋咁講嘅，係咪啊？我哋講輪迴啊，講生命輪迴啊，各有各講。我哋分享，知唔知啊？話俾你知，咁佢就係咩？第日帶你去分享下啦。如果有，你係基督徒嘛？你係基督徒同我佛教徒一齊。如果有咧，我有呢啲我帶你去分享。咁啊，倒切咗，係咪啊？唔最弊咧就係話唔係啊，我又唔係我唔相信輪迴嘅。你唔相信我嘅事，我覺得有嘅。你咧就你冇智慧咁啦，咁啊你嬲噶喎？你話我冇智慧係咪啊？你嗱一個一定要尊重，所以我哋要善巧方便，但係唔係拗，係咪拗係冇意思嘅。呢個咧係一個尊重。互相尊重嗱，所以社會裏邊咧都要互相尊重啊嘛。咁所以咧就係你如果你要認識佛教，我又唔介意借啲書俾你睇啊。但係咧你如果你唔睇都唔緊要嘅，我都唔會一定俾你嘅。咁於是我唔睇咧，你又唔好成日俾我，係咪啊？咁嗱呢個可以講嗱，點解平心靜氣利行係咪啊？就唔好話我都唔睇呢啲嘅。呢啲外道書，你唔使你話我又唔得閒睇噶啦，我又好少睇書，係咩？睇我都睇佛經啦，係嘛？嗱，呢個睇佛經我係佛教徒，睇佛經啱噶嘛，係咪啊？咁啊，所以咧就係我哋要明白，所以菩薩咧如果能夠受持咧呢六道四攝咧，其實可以自利利他，所以實踐六道咧利益眾生，四攝咧法門咧亦都係可以去教化眾生，接引眾生。呢個係接引眾生一個方便嘅法門嚟噶。咁所以咧能夠咁樣做咧，就係可以咩啊？供養如來，法供養等同供養如來啦。點解啊？如說修行啊嘛，你要利益眾生，接受教化眾生，所以咧叫攝受眾生供養。呢個係利益眾生嘅。咁好啦，咁第四代眾生嘅苦，咁我留翻下一次講啦，係嘛？好啦，今日咧講到呢一度，差唔多啦時間。咁咧就係因為講落去咧就會過咗鐘啦。咁我哋咧下一次咧嗱，農曆年咧就講到今日咯。下一個星期咧就1號，1號咧嗰日我唔得閒。咁咧就係因為再落去咧。咁我冇理由講到年30晚噶，咁所以咧就係我哋就要過咗年啦。過咗年你睇時間表啦。嗱，一般嚟講咧，我就過咗15，過咗正月農曆嘅15，我淨係記得我啫。咁咧，所以15之後咧，嚟緊嗰個禮拜4，我哋就開始咧睇個時間啦。咁我哋就可以講埋咧呢個
下一個咧就係代眾生苦供養啦，係咪啊？然後咧就到呢個一路至到最後咧就係咩啊？就係發菩提呢個不離菩提心供養，呢個重要嘅。咁啊7個發供嘅我哋都講晒啦。咁啊就係當然咧仲有一個結語嘅。咁其實咧呢個供養咧係比較多嘅。就係點樣去修行，其實就係10大行願教我哋點樣修行自利利他。咁我哋留翻咧下一個農曆年之後再講啦，好嘛？好，咁我哋咧祝福大家係龍年嘅時候係啊龍馬精神吓，希望大家發菩提心，好似龍咁尊貴。你知道學佛嘅人一定要尊貴啊，唔係叫你扮成尊貴，心裏邊要尊貴，好嘛？能夠尊重他人、尊重自己就係尊貴啦。就好，祝福大家，我哋一齊回向啊！願以此功德普及於一切，我等與眾生皆共成佛道。好，阿彌陀佛。